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路易斯。大家見到封面都知我今次咧係會嚟到華強北呢度揾一間 DJI 嘅授權店咧，就去試呢部新出嘅 DJI Mavic 4 Pro 啊。咁我而家就揾下間授權店啊，揾下小琴啊。聽講門口嗰度裝修，咁我呢度離遠見到前邊有個棚架搭咗喺度啊，有啲工程，咁應該係呢度啦。間鋪就喺正深圳地鐵華強北站開出口斜對面。Burger King 隔離嗱，見到啦呢度啦 DJI 啊，門店正常營業中啊，咁呢度入去啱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小琴負責咧幫我設定好部機個大屏遙控，今次咧就係用呢個 RC Pro 2啊。好啦，我哋一個全新嘅大屏遙控。好，我哋而家出去試飛啦。好，我而家咧專登自己帶咗一塊起飛墊啊，橙色好啲啊，橙色好啲，睇得清啲啊嘛。我哋試埋啲自動反廊啊，好強勁嘅自動反廊，會唔會降落翻去呢塊墊度？好，咁而家 OK 起飛，起飛。我哋嗱由你飛出去咧，拍一啲大片出嚟啊！好，冇問題。運下鏡，利用佢嗰個咁強勁嘅360旋轉，係啦，360度旋轉鏡頭飛出去。好啦，我哋睇翻畫面先啊！好，哇，好清喎，真係依家。咁我哋而家就係即係隨便咁樣圍住條街去錄一段小視頻咯。OK， 嗱，咁其實佢一個特點咧，就係佢呢個雲台嘅嗰個轉圈啦。係。咁其實咧，佢係可以做到一個好快脆添。係啊，嗰個靈敏度啊，咩都係特別好嘅。嗱，好似咁樣樣，佢就可以360度咁樣轉過去。哦，咁樣你哋嘅運鏡就特別靚啦。哇！以前只係一啲手持嘅雲台先可以做到呢個啊，依家咧連航拍機都做到喎。呢部係全球首部機可以做到呢個動作嘅，冇錯，係啦。咁佢咧其實就係如果你係話覺得太複雜啊，咩都冇問題，呢度撳一下一件短片，係佢呢度其實就已經會有個旋轉㗎啦。係喎，係啊，所以講其實咧，如果有時候你覺得哇真係好難操作定係點樣樣，你唔使太擔心嘅，佢就直接同你查一聲同你搞晒㗎啦，你都唔使去擔心話哇好複雜好難搞，直接查一聲同你全部搞掂晒。哇！而家好似睇緊咧奇異博士咁啊，多元宇宙嗰啲咁啊。哎呀，正晒啦，係咪？我想問以前嗰個大師鏡頭 Air 3嗰陣咧，係佢都有咁樣旋轉，但係個角幅度唔高啊。嗰陣時嗰個係雲台轉啦，定係模擬？其實咧，佢嘅嗰個邏輯就係佢可以咁樣片一下，但係其實咧，佢個雲台咧其實係唔得，係主動操作嘅。咁佢係只係個大師鏡頭入邊先可以做到呢件事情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呢度操控佢其實係會有一個叫做 FPV 模式嘅。係呢個 FPV 模式咧，就係佢哋講嘅嗰個，即係講你好似咁樣片嘅時候，佢會即係個雲台就會嗱咁樣喐啦，佢就會即係隨動啦。你就開始嗱咁樣樣，佢就你喐嘅時候，佢會跟住你嗰個成個鏡頭喐嘅。但係其實佢個效果咧，仲係相對嚟講冇咁穩定。咁佢有咗呢個360度嘅鏡頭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即係講好容易去 set 到佢一個嗰個轉圈嘅嗰個角度啦。咁佢確實係有一個好大嘅提升嘅。咁我哋即係講除咗呢個之外咧，咁佢嘅嗰個距離啊嗰啲其實提升都非常非常大。我哋其實都係話哇，真係勁好多喎！哇，係喎！依家係用到 O4 Plus 嘅圖傳系統嚟㗎喎。冇錯。哇，好高速喎！我覺得而家係飛緊幾多啊？好啦，120米就已經極限啦。係啦，跟住佢嘅最高速度係21米每分鐘嘅。哦。所以講佢嘅一個，不論係佢嘅一個速度定係一個距離，都係非常好嘅。係啦。續航力方面咧，可以飛到幾遠？唔係幾？即係飛到個時間係幾長啊？咁呢個續航咧都係佢有啲窒窒地啦。係啦，咁而家飛咗建築物後邊啦。比較多嘅一個遮擋下。但係個穿透力都幾強喎。係啊，呢度起碼1、2、3棟樓、4棟樓㗎啦。同埋呢度都多干擾啊，叫做咁多建築物。頂住晒㗎啦。
啱講到啱嗰個電池方面咧，係佢嘅續航時間都係即係講第一次都唔算啦 ，Mini 3都算係上咗50分鐘嘅，咁佢即係講係上到51分鐘嘅續航時間，咁都係即係講所有大飛機入邊都係即係最高嘅，最高嘅咯，係啦，冇錯，咁啊真係 Pro 中 Pro 啦。充電就而家用充電管加充啦，係。可唔可以插機尾嗰個 Type C 得唔得㗎？依家 Type C 都得，可以插機尾可以支持到100瓦嘅。哦，100瓦。係，跟住如果係充電管家嘅話咧，佢係定充嘅，佢最高係支持到240瓦，係用一個自己 SDC 嘅一個快充。咁佢嗰個係支持到240啦，咁啊3嚿電同時充滿90分鐘嘅。哦，90分鐘。咁我哋都想同你演示一下有一個呢個係嗰個最好嘅嗰個 Creator Combo 入邊先會有嘅一個叫做 All Intra 嘅一個格式。咦，睇下喎呢個。咁佢呢個其實咧就係對標之前御3 Pro 嗰個大師版本嘅嗰個 Zenith 嘅嗰個 Apple ProRes 嘅嗰個格式嘅。咁佢咧係嗰陣時候 Apple ProRes 係有個特別大嘅嗰個格式，咁佢係嗰啲即係圖傳啊，佢即係出嚟個效果咧會好好多。跟住咧而家佢其實就係把呢個 All Intra 就係替換成嗰個 Apple ProRes， 以前個 Apple ProRes 大概1分鐘差唔多成30 G， 而家呢個就係1分鐘14 G 左右，但佢嘅效果係差唔多嘅，差唔多嘅，幾乎係一樣，起碼慳位先啊，慳位先，同埋我哋剪片嗰陣唔使咁大啊個電腦，冇錯，嗰個力啊，所以講佢呢個 All Intra 咧都係一個非常有用嘅一個模式。跟住咧，我哋都可以即係講去影下個 D-Lock M 啊呢種效果出嚟。咁我哋都係搞過呢個旋轉啦，係嘛？咁樣簡單隨便搞下，好啊，咁樣我見到個旋轉 D-Lock M 影出嚟嘅效果。我見到個圖傳畫面咧，好遠嘅建築物都見到嗰個吸光都，即係好啲線條都好足下睇下啦，咁啊真實拍咗出嚟，而家係用4K 60格拍出嚟嘅。咁我用 D-Lock M 啦，加埋官網 download 嘅 LUT 去到調色，然後睇下啦，大家嗱，而家嗰個顏色就係咁靚嘅。除咗嗰個4K 之外咧，其實佢最高仲會多過6K 嘅。咁呢個都係佢一個變化啦。佢之前御3 Pro 咧係 5.1K， 13S 嘅話就係 4K。咁其實佢而家會多過6K 嘅。咁我哋就要用到呢個叫做定嗰個航點拍攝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咁樣就可以飛翻同一條路線，咁比較更加明顯啊。冇錯。咁我哋都要注意安全嘅。呢邊打開嗰個避障嗰個攝像頭，呢個避障攝像頭都係有個升級嘅喎，佢係之前嗰個對比嘅話，佢嗰個清晰度啊、分辨率啊都會有個提升嘅。OK， 咁我哋呢度就係搞2個航點啦，就簡簡單單拍2個片仔咁樣樣。好啊。跟住調成4K 係咪？好，4K 都係60，佢6K 都係60喎。係，都係60 FPS 嘅。好。咁我哋就等佢飛翻去先。好啦，咁而家飛翻去頭先嗰個第一個checkpoint 嗰度咧，而家就開始執行佢嘅程序，跟翻條路線嚟行啦。嗱，陣間拍多條 4K 咧，咁我2條片拍埋一齊，大家比較下啦。咁佢影完之後就自動返航㗎啦。咁就係咁，佢即係講其實都會同你 set 好個路線啊咩。佢個速度其實並不係你話嘅咁慢，佢個速度都會一直提升嘅，因為佢見到個周圍嗰個建築物咧冇咁危險，佢就會一直向上飆嘅。呢樣都係智能嘅功能。係啦，其實你話佢嘅速度慢咧，佢嘅最大速度21，而家都係跑到成13，都算 OK 嘅，唔會話即係特別慢啊咁樣去飛。我聽講如果手動操控可以去到90公里㗎。咁啊21米每秒鐘，係咯一樣嘅。哇，同啲入門級 FPV 嗰啲穿越機差唔多一樣啦，係啊，真係速度正好多。咁我而家就完全冇操控嘅，都係一個一鍵返航嘅。呢個飛行感覺真係冇得輸真。咦，我見到條 AR 嗰條返航路線咯喎。係啦。我哋呢個未係試避障返航啊。係。嗱，但係我而家見到佢啦。係啦，我見到佢返航咧，係去咗啲樹頂度先至打斜咁樣。飛翻翻嚟，佢係會即係講參考我哋一個起飛路線去。係咯，你頭先咁樣飛出去嘅。嗱，所以講咧，佢其實呢度就會即係矯正翻嚟啦。嗱，係好明顯就係佢個路線就改咗翻嚟。係啊，改咗翻嚟，我哋呢個屋頂，甚至乎佢就飛翻嚟。
咁因為咧，佢個成個佢呢度都會講，因為有個飛機有一個複雜環境，佢就叫我哋都會提醒我哋嘅。所以講咧，佢會識別得到，跟住再慢慢飛翻嚟。咁等你咧用人嘅眼嚟到睇，用人嘅眼嚟到判斷一下適唔適宜降落先嚇。冇問題。好，咁而家睇下佢咧，究竟係咪翻嚟個箭上邊咯？準確咁樣。嗱，而家見到咧，完全冇手動過個操控桿㗎嚇。一啲都冇喐過嘅，哇！好準確，真係好準確。好嗱，咁我而家嗱拼翻埋啦，我起飛嗰陣時嗰個畫面啦，嗱真係一模一樣噶，好強勁嘅自動返航啊！睇咗一轉之後，而家到我飛啦，好起飛。好啊，你喺呢度指點我嗱，我而家應該點做咧？其實咧，我哋話飛行嘅時候咧，有好多種好簡單嘅飛行。因為其實我哋平時真係睇到嘅建築物好靚噶啦，已經。所以其實並不需要話特別複雜嘅一個運鏡，都可以飛出一個好好嘅感覺嘅。係啊。好似我哋就攞呢個華強北呢棟樓嚟講啦。好啊。其實咧，你嘅最簡單嘅方法就係直接框住佢，你畫個框仔咁樣樣。我要先，你係咪美國手㗎？你係美國手㗎？美國手冇錯，冇錯。我試過借啲機俾人咧，玩到撞咗啊！嗱，其實咧，我哋最簡單嘅就係一個畫個框，跟住畫個環繞，咁俾佢一個嗰個 speed 啦，跟住佢飛，其實佢嘅出嚟嘅效果已經係特別好㗎啦。係喎，已經新手都已經係唔使話哇隻手震咁樣運鏡。所以其實咧，你其實唔使太擔心你去進行一啲太過複雜嘅飛行嘅。咁如果你係真係講想去進行一啲飛行咧，其實都有兩種方式。一個咧，我哋就係話叫掃街。掃街係啦。咁其實最簡單嘅就係我哋即係講拉高。跟住條馬路。係啦，好似話你跟住條馬路，即係確認佢你周圍安全。咁其實你一直掃過去，其實就已經好靚㗎啦。咁樣樣其實你就真係可以即係錄一段小視頻，係咪？唔會撞啊！唔會撞，呢度有睇到晒㗎嘛。係喎。係啊。睇隔離嗰個窗。係啊，你睇住嗰個窗嗱，其實你對住個樓，哇幾恐怖下㗎喎。係啊。實在咧，你其實安全性。同埋我咧向左向右，佢隻眼識得碌翻去左邊㗎喎。係啦，冇錯。嗱，好似話你不如向左啦，跟住條路向左。我驚，我真係驚，呢個唔熟嚇。OK，冇問題。哇！我喺度影架車，喂，我其實見人哋啲。我成日見人哋啲電影咧，就係咁樣影架車，係啦，追蹤嗱咁樣，你好似話你追住部車咁去行，係啊，都得，我要放手噶咯喎，放手都得，係喎，咦佢而家轉緊喎，真係一直就追住佢去，係喎，跟隨㗎啦，所以講其實佢嗰個智能效果咧，真係冇得講嘅。OK，嗱，跟住咧，如果你係仲想去即係搞啲其他嘢嘅，咁我哋就話叫做掃樓啦，係啦，咁其實掃街咧，我哋就咁樣停住過去，咁樓係動住嚟噶嘛，係喎，咁有時候可能你係咁樣掃咯，係啦，就咁樣掃上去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呢個都係講咗佢一個特點，就係佢有個俯仰角度有70度嘅。咁其實即係你向上挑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即係挑到成棟樓。咁我揀個雲台咁樣向上，係啦，就咁樣向上。要錄影先。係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如果係嗰個環境允許嘅情況下邊，邊向前邊向上挑，咁樣樣就仲要靚啦。係喎，係啊，嗱咁樣樣，你成棟樓嘅嗰個氣勢完全唔一樣嘅。上頂啦，上頂啦，係喎，掂曬。哇！以前做唔到呢啲啊，係啊。跟住再望翻個樓頂，再望翻個樓頂，係啦，冇啦，就被盡咗啦，盡咗啦，呢個無能為力啦，冇所謂，即係個效果就已經出曬嚟㗎啦。咦？但係我想轉佢直島咧，擰呢個咧，咁係啦，一擰，哇！一擰變咗直島啦，咁就可以咧，拍片擺喺一啲社交網絡啦。哇，好似搭 lift 咁嘅啦呢啲。係啊，我見到最緊要望住呢個左下角。冇錯，確認周圍嗰啲環境。係啦，哇，好正啊，好正啊！咦，咁不如咩啦？而家係咪飛去個頭先失聯嗰個位，試埋反航臂章啦？好似係呢度呢個方向，冇錯。係啊，好似係呢一個方向，呢一個篤篤嗰度。好。我仲未見到佢失聯啊！啊，見到啦，見到啦，有啲啦，有啦，有啦，明顯有感覺啦。咁你擰翻轉頭係咪見唔到個起飛點咧？已經。哎呦，沙晒啦！哇，我驚啊！嗱，嚟到呢啲，驚你。係啊，我驚啊。我都驚啦，但係我相信大疆。好，信大疆。信大疆。好，加你人工。好，咁而家斷晒啦，但係完全就已經冇晒噶啦，無圖傳訊號。好啦，啱啱讚完大疆啦，睇下你
轉頭係加人工定扣人工啦。嗱，佢而家返航咯喎。係啦，咦，條路線已經翻出嚟咯喎。係啦，同埋咧，佢其實唔係我哋一個原先嘅路線嚟嘅噃，佢其實係重新規劃一個新嘅路線。呢個都係延伸出佢一個新嘅概念，就係佢其實會即係把周圍嗰啲建築物做個地圖出嚟，跟住咧揾一條即係最適合佢返航嘅一條途徑，跟住飛翻嚟嘅。所以其實咧，佢飛翻嚟嘅路徑係即係有啲似係即係垂直翻嚟㗎，係完全唔係咁樣兜翻嚟嘅喎。哇！呢個真係好聰明啊！所以講其實咧，佢係真係完全唔一樣嘅。嗱，咁我哋可以睇下我哋一個呢個路線，咁我就你睇下佢咁飛出去，咁樣飛嘅咧，我係咁樣即係兜咗呢條大線啦。但係佢飛翻嚟嘅時候咧，佢就一條直線直接咔嚓一聲，真係就直接飛翻嚟㗎啦。但係我哋完全唔喐佢嘅，自動返航，一條綠色線直接飛翻嚟。好強勁，好強勁，差距真係好多咧。係啦，嗱，見到啦，已經翻嚟我哋起飛點上空。係啦，見到佢咧降落嗰個位都係彎形咁樣翻去㗎嚇，唔係去到頭殼頂先直線降落嘅。係啦。我已經聽到螺旋槳聲啦，已經喺上邊啦。飛機即將進入複雜環境，請在返航過程中持續關注前方環境。嗱，呢啲降落提示咧，就算一啲低階少少嘅 model 都會有㗎。降落。所以大疆嗰啲航拍機係好安全嘅。嗱，又係降翻落去塊氈度啊！咁各位觀眾應該夠喉啦，睇到2次呢個複雜嘅自動返航啊！飛翻嚟啦！咦，阿小琴，咁頭先我試嗰部咧頂配嘅 Mavic 4 Pro 係幾多錢啊？依家賣？一套咧創飛版咧23988。23988係啊，就係做呢個芒大芒㗎，佢豎拍㗎，係好犀利 RC2 喎。 Pro 啊！係啊，同埋3粒電嘅唱飛套裝嚟㗎嗬。係啊，仲有一個版本咧，呢個係17888版本。17888係 RC2 嘅遙控器。RC2 啦，就唔係嗰個 Pro 嘅遙控器啦。都係3.8比啦。哦。仲有一個版本咧，呢個咧就係標準版，都係 RC2 嘅遙控器，13888價錢。呢個就有1粒電池嘅啫。係啊。咁可以自己另外喺呢度再買多一粒嘅，如果唔夠玩。1粒電池咧1299。DJI Kia 而家咩價錢啊？哦。1年版咧1488，兩次機會。如果部機咧炸機咧保998換個新㗎。如果部機唔見咗咧保5399換個新㗎。5399換個新。2年咧2488，4次機會。炸機咧2次，如果飛丟咧2次。哦，係，咁啊每次換都係呢個價錢啦。係啊。咁啊揾唔到殘骸就呢個價錢啦。咁我哋而家係咪可以拎啲舊嘅機上嚟 trade in 㗎？可以㗎。係。如果有任何數碼產品咧，手機啊、相機啊，嗰啲都得啊！我以為淨係航拍機添啊。係啊，係，仲有啲即係所有舊機啊都可以 trade in 㗎。係。哦，咁但係如果想知幾多錢咧，就掃右手邊嗰個。加佢微信，加小琴個微信咧，就問下幾多錢啦。因為價錢而家唔方便公開講啊。好啦，咁今次條片咧就多謝阿小琴參與咧，就帶我嚟呢個 DJI 嘅授權店試呢部 Mavic 4 Pro 啊。咁如果大家睇完條片有咩查詢咧，可以掃畫面右上角嘅微信咧，加小琴，咁佢會盡快解答你嘅問題噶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咧就到呢度咯喎。咁啊，中意條片嘅記得俾 like、分享同訂閱啦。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